呢班叔父佢哋係唔識用預製菜嘅，所以呢度係冇預製菜嘅。同你講，哇！呢個好香。呢間嘢咧，第一道菜上嚟咧已經驚豔到我哋，但係製作過程咧我哋拍唔到，唉，真係好遺憾。嗱，今日呢一集咧可以用成語三顧茅廬去形容佢嘅，比較少可嘅。第一次俾人包場食唔到，第二次咧。佢晚黑係唔開嘅，中午先至開，又錯過咗時間。我哋又嚟啦，第三次我哋中午嚟啦。但係點解要3次都要嚟咧？主要係因為對佢有信心，因為呢啲咁嘅老牌粵菜咧，真係越嚟越少㗎啦。而且睇佢啲出品咧，應該都唔錯。超正，超正，每一道菜，而且好大碟。你譬如你3、4個人，你可以叫3分鐘就可以食得夠飽。哇！你睇下呢啲咁嘅環境真係不得了啊！呢啲上世紀80年代嗰啲咁嘅裝修，雙喜嗱有啲咁嘅背景咧，即係知道有班咁上下年紀嘅。呢啲係靚嘅環境，我覺得坐。40幾年啊！哇，真係即係傳統菜就有呢啲㗎啦，嗰啲煲類啦，茄子煲啊、豬手煲啊，包括糖醋排骨啊、五柳炸蛋啊，啲酸酸味味嘅。網油呢家下嘢咧，廣州都比較少，而且佢呢個唔單止係蒸，佢仲要係煎。我唔接落。哦，好啊，咁啊算啦，我哋唔睇廚房啦。廚房唔準限。哦，明白，冇問題。都要試下呢啖湯，枸杞葉豬潤豬肉，料多之餘咧，我覺得佢仲有一種獨特嘅香味，即係啲傳統菜煮湯嘅話咧，都會落啲酒落去讚佢。呢啲出品就唔係話大排檔嗰啲出品，我話俾你聽，咁落口係真係好順。呢樣嘅時間又係啱啱好，即係佢唔係話一開始就掟晒啲嘢落去，佢有個先後嘅順序。哇！呢個係咩啊？哇！佢攞上嚟啊！我以為係嗰啲咁嘅德國嗰啲桃林腸啊，知唔知啊？嗰啲白色嗰啲咧，嗰啲一條條嗰啲腸嗰啲咧，佢係揾啲網油卷將嗰啲咁嘅魚，應該腸嚟嘅，你整到咁，起碼係咁粗嘅一種嘅感覺，然之後再打斜去切，感覺係人哋嗰啲成品嘅香腸。但係我話俾你聽，呢班叔父佢哋係唔識用預製菜嘅，所以呢度係冇預製菜嘅。同你講，哇！呢個好香。其實佢就係揾嗰啲豬網油。然之後包住嗰啲魚滑，咁啊魚滑裏邊咧仲放嗰啲咁啊可能嗰啲咁嘅葱啊，可能嗰啲臘肉啊、臘腸啊，類似呢啲咁嘅嘢，仲有啲花生碎咁啊，茄哩瓜嗰啲嘢，然之後切再煎一片片咁樣嘅。其實呢一個做法咧，我哋少見，的確係少見嘅。第一下入口其實好驚豔，鹹香，就係豬網油嘅一種魅力。裏邊仲有啲花生碎，仲有輕輕食咬少少臘味。暫時未咬到骨，放心食用。有少少咁多嘅陳皮，佢嘅香味其實有一部分係嚟自於豬網油，因為佢出邊包住嘅就係豬網油，係一嚿你有實體嘅東西嚟嘅。但係佢煎完之後咧，根本唔需要落油去煎嘅。呢個好嘢，呢個大酒樓好少食到。見到兩圍粉絲咧，佢哋都冇點到，梗係俾佢試下啦。呢樣好嘢嚟嘅，衝住呢一個都俾佢哋試下。你哋冇點呢一個？呢個網油魚卷好食啊！試下豬網油，係一個造型好似豬大腸咁啊，其實係咪大腸豬網油？好食呢個？呢個都比較麻煩，只不過份量好大。好大，我哋2個人食唔到。份量大都係一種罪咩？唔係罪，唔係。只不過佢份量大啊！係份量大。佢喺浙江嗰邊日日睇你個。日日睇咯，多謝。跟住你推薦個江門嗰個楊橋飯店係咪？我哋又去打卡過。跟住但唔過有經宵夜檔。喺江區嗰度嘅，係有去過。哦，佢好中意你嘅佢。多謝，唔係愛你，中意我。太街坊啊！師傅又係，嚟試。佢哋呢個網油，睇咗你個視頻好多啊，係嘛？各位真係試下呢個。客氣嘅喎，呢個係網油魚卷，豬網油包住嗰啲。又係一個品種咋？係啊，另外一個品種嚟嘅，試下。試下，你哋冇點到啊？個花生香味重啲，包咗嗰啲鮮味。有臘味，好傳統嘅味道嚟㗎啦，係嘛？可以，真係價錢都可以，廣東菜。咁大粒牛肉球啊！呢個就係我哋傳統嘅嗰啲廣府式嘅嗰啲咁嘅牛肉球，蓬蓬鬆鬆咁嘅感覺。
牛味其實幾濃嘅話，用嗰啲新鮮牛肉再加埋咁嘅梳打粉去處理一下嘅，就係傳統嗰隻味道。豬肉丸係比較滑，雙丸可以比較大粒，好傳統嘅口味。哇！啲傳統嘢，其實食起身咧，略有啲感動，因為啲手勢啊、茄哩夸嗰啲嘢，你唔去學，你唔去承接嘅話咧，可能以後就未必有呢啲咁嘅味道。豬扒好食，係嘛？佢唔係嗰啲揼出嚟嘅豬扒，佢其實就係一個豬肉片將壓扁。我都覺得係，我試下先屌。咁如果係咁嘅話，就可以二選一啦，同你講嚇。其實好食嘅喎，個汁靚啊，個汁係開正我嗰個口味，佢酸甜嘅嗰種感覺嘅比例係好到位。佢呢個你唔可以話汁，佢係芡嚟嘅。呢啲嘢撈飯咧係一流嘅，好開胃。我話俾你聽，即係如果你話我哋中式有冇漢堡，呢個係豬肉漢堡，佢壓扁咗。咁呢個係我哋中式嘅漢堡，我哋再加埋我哋傳統嘅一種酸甜味嘅汁醬去調配佢，而且佢呢個汁咧真係唔係過分酸，唔係過分甜，唔錯，幾有滋味，好食，好中飯，好開胃。試下佢哋啲乳鴿先，佢哋呢個乳鴿咧應該就係提前碌好咗，然之後咧你上菜嘅時候咧，佢再同你翻碌一下嘅。即係呢啲老牌粵菜咧，佢有啲醬汁好緊要，有自己調嘅嗰種傳統啊，同埋啲自己配料。好入味，可以嘅。亂唔亂係另外一回事啊！佢未必會特別亂，因為呢種做法就係佢唔係紅燒啊，佢咪啱炸起嗰種感覺。呢個我食嘅入味，呢個醬香味，佢呢個汁醬嘅香味包括嗰個酸甜又係好到位。呢一個啲香味同埋嗰啲咁嘅鹹香味，仲有啲咁嘅香料味道，亦都係好到位，幾好，好入味。入味到係嗰啲骨都可以入味。佢啲汁醬其實都結結地嘅，佢唔係水汪汪咁樣嗰種感覺。嗰啲師傅都有自己對於汁醬嘅一種理解，總之有自己嘅特色。食呢一個精華真係要咬碎嗰啲骨，哇！真係唔係講笑。即係傳統粵菜啲份量係的確 OK 嘅，呢度都係。好似我啲粉絲講，哇！嗰啲咁嘅份量就係多缺點嚟嘅，係。咁我哋3個人點咗4餸1湯，其實呢個唔係3個人嘅份量，我覺得起碼係5到6個人嘅份量嚟嘅。嗱，今日呢一集咧可以用成語三顧茅廬去形容佢嘅，我哋但係都得償所願係 OK 嘅，滿足㗎，因為都可以食到一啲傳統嘅手工嘢，呢個係開心嘅事情。但係食完之後咧又略感唏噓，因為呢啲餐廳咧係買少見少，有可能以後都冇得食。真係好地道嘅我哋廣東嘅環境咯，好對口嘅，好對口啊，係啊，中意呢啲嘢，專門揾呢啲咁嘅地方啱㗎啦。咁所以就珍惜啊，揸緊時間。要嚟嘅話咧，晚黑唔好嚟，朝早、中午。